對面就有間新嘅警署啦。以前嗰個新警署咧係要嚟扯風頭嘅。我哋細個嗰時咧，如果打風咧，譬如3號風球啊、5號風球啊、10號風球咧，都係喺對面嗰度一個山仔嗰度扯嘅，因為佢嗰度係屬於赤柱，度度都睇得到嘅地方嚟嘅。咁而家咧就變咗新警署啦。